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多倫多市中心嘅呢個 Queens Quay Terminal。呢個喺安達略湖湖邊嘅呢個商場呢，係嚟多倫多旅遊嘅遊客必到之處嚟㗎。咁就喺 Queens Quay Terminal 呢個商場裏邊嘅2樓呢，就有呢間明珠。咁明珠呢，喺多倫多咧有好多間分店嘅，而喺 Queens Quay 呢一間呢個景色咧係最靚噶。望出去呢啲咁靚嘅湖邊嘅景色啊，飲翻杯茶係一個好好嘅享受嚟噶。今日同大家嚟到明珠呢一度咧，係因為佢哋做緊呢個夏日嘅龍蝦特價，平時2磅半龍蝦要90幾蚊，而家咧75蚊就得啦。另外我就叫咗2個小食，呢一個呢係韭菜煎軟餅，而呢個呢就係白花釀蟹鉗。呢一隻2磅半嘅龍蝦呢，你可以選擇椒鹽啦，又或者係薑葱㗎。咁我就揀咗薑葱炒龍蝦啦。隻白花釀蟹鉗呢就13蚊一隻，咁佢係真係好大隻嘅，成個拳頭咁大㗎。有紅醋俾我哋點嚟食啦，嗰個味道呢係 OK 嘅，但係個表皮呢就炸得唔夠脆啦，啲蝦膠呢亦都淋咗啲唔夠彈牙，隻蟹鉗我就覺得麻麻地。呢碟韭菜煎軟餅呢就18蚊6件，配咗啲喼汁一齊食，咬落去呢都好多油，都幾肥膩下㗎。咁佢個韭菜味呢係好香㗎，仲有啲蝦呢喺裏邊。呢個點心啊勉強合格啦。明珠今餐飯嘅成敗啊，就係睇下今晚嘅主角啊，呢一隻薑葱龍蝦啦。佢2磅半呢係竹稱嘅，薑同葱都好多下㗎，都炒得幾香。隻龍蝦都新鮮嘅，啲肉都夠實夠彈牙嘅。呢碟薑葱炒龍蝦我覺得 OK 嘅。飯後呢有呢碗紅豆沙餸。咁樣今晚嘅飯後感呢就係咁啊，講咗味道先啦。明珠呢一度呢嘅菜式嘅味道呢，同一般呢比較高級啲嘅粵菜餐廳呢都差唔多啦，都算合格嘅。服務員呢啲態度都不過不失啦，但係價格方面呢，就呢個級數嘅粵菜餐廳嚟講呢，就真係好貴下㗎。喺 Queens Quay Terminal 呢一度呢一間明珠呢，做遊客生意咁嘅價錢呢都仲講得通，俾高少少價錢睇靚景。但係其他嘅分店呢，冇呢啲景色呢，咁嘅價錢呢，我就覺得性價比呢就唔係好高啦。如果喺度飲茶叫點心呢，蝦餃燒賣都要10幾蚊一籠。咁如果你問我值唔值得嚟呢度試啊，又或者會唔會返轉頭啊？咁我諗大家睇完今集之後，心裏都有數啦。咁你可以自己決定啦。